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從遇見的一剎，知足緊了嗎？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敷衍對話。你返嚟啦！我們這一家。花師奶加啲零用錢俾我啦！我已經問過好多同學噶啦，得我啲零用錢最少啊！人哋都係人哋嘅事，關你咩事啊？加多少少俾我啦，花師奶好啦，我求下你啦！哎呀，好，係咁好啦。真係嘅？不過有條件。哦，我嘅條件就係你每日要幫我手做一樣家務。吓？花師奶嘅差遣方法。阿金，你過嚟啊！屈得住係。係。咩事啊？企喺度煲改，快啲啊！個改？喂，今日要做嘅家務就係咁啊！你又想啦？啊？放啲菠菜落去，攞一落佢。吓？係呀。你喺度做緊乜嘢呀？全部放晒落去呀！全部啊！嘿，哎呀，唔係咁樣啊，應該係放啲框落去先啊！咁樣啊？阿嬌，你睇下着火啦，火啊！唔使痕雞噶，快啲啦，啲水就嚟滾瀉啦，閂細啲個火啦！哎呀，啲火太細啦，真係啊！哎呀，我要洗埋啲碟先啊！食嘢唔做嘢，做嘢打爛嘢，想你幫下我手都搞到咁樣。為咗想加多啲零用錢，我一定要忍。第二日，阿金，你過嚟呀！咩啊？係你要做嘅家務啊！哦，你攞佢過嚟呀！呢樣啊？係啊，企上去啊！吓？你快啲啦！打開個櫃，攞個箱落嚟。係咪呢個箱啊？係啊，係呢個啦。慢慢咁拉個箱出嚟呀！慢慢放低佢。唔使你講，我都識做啦。哎呀，跟住你幫我攞2-3件秋天嘅衫出嚟呀，快手啲啦。唔係要呢件啊，係下邊嗰件啊。你放翻上去啦。企上去啊！唔使你講，我都識企上去啦。你唔使後面睇實我噶喎。第二日嘅第二日。別怪他。今日好似仲未叫阿金佢做家務喎。阿金啊，我啱收咗啲衫啊，你出嚟接吧。係。快啲過嚟幫手啦，2個人至會接得快啲嘅。咁慢噶，又停晒手啦！哎呀，唔得，一定要俾阿金佢做嘅。阿金佢有冇搞錯啊？點可以接得咁慢噶？我接好晒啲衫啦，花師奶你仲未接好啊？我已經做好晒今日嘅家務啦，我要做自己嘢啦。哎呀，今日又是俾阿金佢搞到我停晒手添，唉。第二日嘅第二日嘅第二日，
仲諗住叫阿金幫我手做家務，點知越幫越忙，搞到我都唔知應唔應該加佢零用錢啊！唉，花師奶，你今日要我做咩家務啊？今日啊，我諗下先吓。做呢樣啊，你幫我去買嘢啊，買呢啲啊。OK， 去買嘢啫係嘛？呢張咧係要買嘅嘢清單嚟嘅，我將要買嘅嘢寫晒上去嘅。得啦，我知啦。買嘢咁簡單啊，今日一定可以搞掂嘅。係咁，我就可以喺屋企專心做家務啊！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，對吧？睇下要買啲咩先？咦？呢啲咩嚟噶？請問，你哋呢度有冇椰子賣噶？吓？別怪他，別怪他。得啦，嚟啦！你好，呢度係花家啊。哎呀，係啊，金啊。花師奶啊，我都唔明你寫咩？你要買咩椰子啊？係咪馬拉嗰啲啊？我頭先問過超市嘅職員，結果俾佢笑咗我好耐啊！咩啊？椰子嘅意思係要買椰子味洗潔精啊！用開嗰隻咧，尋日我啱啱用晒呀。咁做咩你淨係寫2個字啫？你真係蠢啊！嚟啦！喂，你好嘛？你寫三角又係咩意思啊？係咪三角尺啊？定係三角飯團啊？阿金啊，點解你咁蠢噶？我寫3個咪即係3個型垃圾袋咯。你咁寫邊個睇得明喎？唉，睇嚟佢仲會打返嚟咁喎。係咪阿金啊？咩事啊？吓？你喺超級市場嗰度等我啦！你真係冇鬼用噶，咁都幫唔到我手，最後都我自己嚟嘅。花師奶，不如你就咁加零用錢俾我，唔使要咩條件啦。你知唔知世界上冇不勞而獲嘅嘢噶？總之冇得傾啊！你每日都要幫手做一樣家務啊！做唔係做，有得加零用錢就得啦。等埋我啊，花師奶！第二日，今日有咩要我幫手啊？俾我諗下先啦。盞越幫越忙。係咁啦，我覺得個 pat pat 有少少痕啊，你幫我拗 pat pat，點算係做家務嚟噶？進入咗公元2世紀之後，東岸嘅勢力開始急速衰退。再睇貼啲啦。之後中國有差唔多3個世紀嘅時間係處於分裂嘅時代，當時局勢好混亂，曹操為咗曹丕稱帝就係咁啦。老師，我覺得有啲唔舒服啊。咁你去醫療室啦。唔該，老師。佢以洛陽為首都建立咗魏國。去咗醫療室。吓，小子早退咩？小子有得早退，佢就好啦。而家病咗有幾好喎？阿金，你唔好唔記得聽日要考試㗎。要考試？今次弊啦。做咩？我應承咗小子今日還翻本中國歷史嘅筆記俾佢噶，而家點算好呢？咁不如放我去佢屋企探佢。啊，好喎。唔該晒你啊，借本筆記俾我。對唔住啊，嘈住你休息。在啦，我只不過係有少少感冒啫嘛，搞到你兩個咁擔心我添。係啦，聽日考試點啊？我應該翻到㗎。咁就好啦。小子着住呢套睡衣個樣真係好可愛啊！好多謝你哋兩個咁照顧我哋嘅小子啊！小子識到你哋啊，真係好幸福啊！唔好咁講啦，眼前必係喎。嚟啊，食啊，唔使客氣噶。唔好意思啊。哇，係 Auntie 自己整噶，係 Auntie 整嘅布甸啊！我呢個女次次一感冒都話要食我整嘅布甸噶。媽媽，嚟啦，係烏冬啊！呢一碗你應該食得晒噶。媽媽唔該你啊！小子媽媽好體貼啊，烏冬入邊仲有海帶芽添噶。
阿金，你做乜笑到咁嘅樣啊？小子真係幸福啊！其實我覺得感冒都幾好啊，唔止有人探自己，媽媽又會整烏冬同布丁俾自己食，個個都好似會特別關心自己咁。我覺得可以感冒就好啦，嗰種感覺就好似過緊生日咁啊！你係咪傻咗啊？感冒真係好辛苦噶，好心你咪亂講啦。我只係講下啫嘛。我真係感冒啊！阿金啊，雖然啱啱考完試，你都唔好搏命咁瞓啦。我覺得好唔舒服啊！吓？你發燒啊？我諗係啦。有冇食嘢啊？我冇胃口啊。係啊，咁你而家好好地瞓下啦。花師奶，如果而家有烏冬食就好啦。烏冬？花師奶，不如你去煮啊，好嘛？你睇下你啊，喺度詐嬌。咁我而家覺得唔舒服啊嘛。係咪煮烏冬你就食啊？係啊，我仲要加隻蛋喎。得啦，仲要海帶芽。唔好咁煩啦。我整好就叫你食啦。哇，燒到37.2度，已經煮好啦。我腰酸背痛啊！嚟啦，加咗蛋噶啦，睇熱啦。唔該晒。你係咪燒得好犀利呀？我覺得成身都好興啊！睇唔出你咁好胃口嘅。我而家撐住㗎咋。我覺得個喉嚨唔舒服喎，好想濕一濕啊！屋企有冇雪糕啊？我想食雪糕啊！飲水啦。不如你整啲布丁啦。你喺度講咩啊？仲有啊？咩啊？下次你可唔可以買件可愛啲嘅睡衣俾我啊？你喺度講乜嘢啊？快啲成日跟住去瞓。約。點解你唔可以關心我多一啲㗎？3日後，你而家咁好胃口，睇嚟已經好翻晒啦。一早好翻啦，橫掂我病成點，你都唔關心我㗎啦。我食飽啦。你煲粥啊？我唔係煲俾你食嘅。阿吉啦，快啲起身食粥啦，跟住要食藥噶啦。仲係覺得好唔舒服啊？少少啦。有冇發燒啊？我唔食啦。吓，唔食啦？阿吉啦，你食咁少唔得噶，食多啲咧，食唔食蘋果啊？咁雪糕咧？定係布丁啊？食唔食啊？要嘅我買啊！流行性感冒期間，應該避免出入公共場所。病患者應該留喺屋企休息，唔好翻學校翻工。平時要增強自己嘅抵抗力，要有抵抗力就要有良好嘅生活習慣，每日做適量嘅運動，有均衡嘅飲食習慣，保持心情愉快。花師奶，你咁偏心噶？阿吉一病你就咁照顧佢，我病你就唔理。唔好咁小氣啦！你知唔知佢由尋日開始就冇食嘢啊？係咩？咁耐冇食啦？而且我摸到佢成身都興啊！阿吉嘅性格同你唔同，佢有咩事唔會主動講嘅，冇人會知嘅。
我之前唔舒服嘅冇講啦，又唔見你咁對我。真係發高燒喎，成38.6度啊！哇！阿吉啊，你燒到成38.6度啊，點解唔同我講啊？我買咗雪糕俾你食啊！嚟啊！佢唔食啊！唉，你成身濕晒啊！我幫你抹下。唉，陰公啦！食咗藥，你有冇覺得好啲啊？你好似退咗少少燒啦，睇下先。睇嚟如果咁俾花師奶照顧，好似離幸福好遠喎，仲有少少慘嘅感覺添。不一樣嘅花生，已經係舊年嘅事嚟啦。阿吉啊，阿吉啊，咩事啊？如果你聽日就死嘅話，你今日會做乜嘢啊？如果我聽日會死我會做乜嘢呢？喂，花生做咩突然間喺度揼嘢啊？又突然問我，如果聽日會死，會做乜嘢喎？吓，佢做乜嘢啊？嘿，花生，你做咗個假？今日嘅事今日做，咁就係正確嘅生活態度。咁到底點解啊？點知喎？花師奶，花生好似怪怪地咁啊！咪係咯，我都覺得啊。佢仲講咗咩？聽日就快死咁噶喎！你老豆佢就快死？花師奶，你講咩啊？唔好講埋啲咁唔吉利嘅嘢啊！原來係咁。老公佢梗係唔想有啲咩遺憾，所以先會整埋廁所個架，又整呢下啲盆栽咁。原來係咁。咩嚟啊？人生論呢一本書有寫到花生同我哋講過一啲嘢噶。原來佢受呢本書影響咗，應該係啦。花師奶，原來呢本書話每日都要想象生命得翻今日喎。邊度啊？睇下。原來老公睇咗呢本書，人生論喎。老公啊，多謝你啊，今日幫我做咗咁多嘢。哎呀，好好人。花生睇起嚟同平時有啲唔同咁喎。老公啊，人生論係咩書嚟噶？乜真係咁感動嘅咩？老公啊，老公啊，你答下我啦。呢本書今日嘅事今日做，咁先係正確嘅生活態度，好有道理喎。做咩啊？花師奶，你做咩啊？今日嘅事今日做，咁先係正確嘅生活態度。咁又點啊？呢個就嚟到期，最後今日。嗰個嘢好似唔係咁解嘅。好開心，我哋喂，你哋幾個啊？有衫洗，快啲攞出嚟啦！我哋節目度喎，今日嘅事今日做，咁先係正確嘅生活態度啊！唔好錯過，加油啊！係咪啊，老公？
今日嘅天氣唔錯啊，應該要攞啲嘢出嚟洗下佢嘅。喂喂，今日嘅事今日做，咁先至係正確嘅生活態度，指嘅應該唔係呢個意思喎。淨係得翻今日啫喎，一定要去買先。今日嘅事要今日做啊，老公，係咪呀？好有道理喎，一定要拋棄既定嘅觀念。乜你仲係睇緊嗰本書啊？睇嚟呢本書又真係唔錯喎，好值得細心咁閱讀啊！裏邊寫咗好多好值得我哋學習嘅道理嘅。睇完我就會覺得好應該跟住咁樣做先啱啊！希望法師奶唔好再會錯意就好啦。咁啊冇問題啦。你打算做乜嘢啊？橫掂每日都要執屋噶啦，不如就咁擺翻喺呢度，咪仲方便。其實我喺好耐之前已經想係咁樣嘅啦。法師奶，你咁都得啊？係喎。點解而家會鋪床噶？而家先3點啫喎。橫掂遲早都要瞓嘅啦，咁不如而家一早鋪好佢先。要拋棄既定嘅觀念。咦？牛頭唔搭馬嘴。跟住落嚟，睇下今日嘅天氣報告係點。今日大致天晴，溫度介乎23至26度。法師奶，今次你又想做啲乜嘢啊？我一直覺得電視機擺呢個位好唔方便啊！做乜嘢啊？各位觀眾，你哋好。法師奶，今日我咁擺法仲睇得唔方便啦。好似係喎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走開啊！啦！吓？乜你仲未開飯啊？係啊，仲未煮啊？點解啊？平時呢個時候一早就煮好噶咯喎。因為要拋棄既定嘅觀念。真係冇晒你符。今次佢又點樣啊？法師奶又俾嗰本書影響咗啊！到而家都未煮飯啊！請你放過我哋啦！我翻嚟啦。反生啊！你嗰本書實在太危險啦！我哋屋企而家七國咁亂啦！哎呦，哇！啲嘢點解隨地劈㗎？老公啊！花老爺佢究竟做咩啊？花生終於都忍唔住，所以就將本書唔知收埋咗去邊啦。我們這一家